OK，好，同學嗱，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學就嘅。如果個從量稅用個表嚟俾我哋嘅時候，即係好似左手邊呢個表嘅時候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啦？嗱，我哋前邊係學咗用個圖噶嘛，用個圖去表達成件事。咁所以咧，其實 concept 冇變到嘅。我哋唯一變嘅咧，就係我哋要識得喺個圖同埋表之間做一啲兌換。好嗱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先好快溫一溫，究竟從量稅實施嘅時候，個供給同埋成個圖會點變啊？嗱，供給我哋知道，因為稅會令到成本增加，所以個供給係會跌嘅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垂直嘅距離咧，就係所謂嘅每一個單位嘅稅項。好，然後下一步有咗供給改變，我哋就自然揾 PQ 啦。呢個都係最 classic 嘅我哋成個嘅供需圖嘅畫法啦。咁啊，之前有 P1 同埋 Q1，咁所以我哋就會揾到咧嗰個價錢同埋數量嘅改變啦。嗱，最後一步咧就係我哋要揾翻嗰個稅嘅負擔。嗱，稅負擔第一。即係我哋做完 PQ 之後，我哋就要喺 Q2 嗰度同埋個 S1 嘅相交點，我用綠色喺呢一個位置，咁我哋就會揾翻個 PV 出嚟。呢個所謂嘅 PV 其實唔係一個真正嘅價錢嘅變動，純粹係喺新嘅數量之下兩個垂直距離之間，咁我就會見到，誒係呢一嚿啦，呢個成嚿稅，而中間 P1 咧就好似一把刀咁切開咗呢一嚿嘅稅款，屬於均衡價格之間咧就係呢一個消費者嘅負擔啦。嗱，好啦，剩翻就係生產者呢度，我哋就已經全部重溫啦喎。我哋試下用呢個表咧，全部頭先嘅過程做一次，咁即係點咧？嗱，我哋跟住一齊做。好，第一步，我哋咪本身畫咗個圖咧，有個交叉線嘅，跟住有個均衡點，咁揾翻 P1、Q1。好啦，咁做同樣嘅嘢啊，喺個表裏邊，我哋就揾翻相交嘅 P1、Q1、QS 同埋 QD 咧相交嘅相等嘅地方就係呢個位置，咁所以呢個七咧就會係 P1 啦。OK，價錢就係 P1。好，跟住需求量八，供給量八，咁自然八就係我哋嘅均衡數量。咁呢個就第一步啦。好，第二步我哋就要將個供給就要下降。好，供給下降啊，咁點咧？咁邊度係供給嚟㗎？喺個表度，其實個表咧呢度供給量同埋價格之間成排打戙落去。咁就係一個關係嚟噶嘛，3蚊嘅時候買4嚿，4蚊嘅時候買5嚿，咁其實咪就係好似呢條曲線上面嘅每一點咯。喺呢個價錢之下，我會買幾多嚿？呢個價錢之下買幾多嚿？好啦，咁會唔會說供給下降咧？就我哋會揾翻成條嘅供給出嚟。呢一個係供給原本個供給，我哋揾翻新嘅供給。好啦，咁點樣用表嚟揾新供給？其實好簡單，你淨係幫我諗一件事啫。第一，均衡價格係七，咁跟住加咗稅之後。我唔知佢加幾多稅都好啦，加完稅正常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個價錢應該會變得更平定更貴啊？一定係變貴噶嘛，係咪加稅啊嘛？咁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望住最貴嗰個地方，咁而家最貴係9蚊，我哋就望住9蚊，就進行以下嘅思考。一，我哋思考一下，究竟我哋喺市場價格嗰度，咁即係話喺消費者身上面攞到九蚊，我哋係袋幾多錢落袋？嗱，以往咧，如果我袋九蚊落袋咧，因為冇稅啊嘛，冇稅嘅時候攞九蚊落袋咧，我就願意俾10件出嚟。但係而家咧，你係要俾3蚊政府嘅喎。換句話說，9蚊雖然消費者俾我哋，OK，呢個價錢係消費者俾嘅支出嚟嘅。好啦，咁但係我實際落去就唔係九蚊，我即係9減3。我實際落袋係9減3，咁即係得翻6蚊嘅啫。咁即係話，其實表面上消費者俾九蚊，而我分得到咧只有6蚊嘅時候，我就唔願意俾10嚿咁多啦，都冇咁好賺，我會俾少啲，俾幾多啊？俾6蚊時候嘅嗰個供給量，換句話說就係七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七咧係因為我9減3得翻6蚊嘅時候，我就揾到個七件貨出嚟。OK，好啦，其他嘅就如此類推嘅。咩叫如此類推啊？你咪試下諗下咯。8蚊嘅時候，我就會得翻5蚊落袋，咁所以我就只願意提供6件，我就會咁樣移過嚟啦。OK，賣7蚊嘅時候，我願意提供4件，sorry，我得到4蚊，咁所以我願意提供嘅則5件。好，咁其實咧，你會發覺順抄嘅啫。你有第一嚿之後咧，跟住其他嗰啲咪以上嗰啲咪抄晒上去咯。好啦，抄到盡頭冇噶咯喎，咁呢啲咪冇咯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揾到一個新嘅 S2，然後我哋有一個需求量嗰邊，即係我哋有個 D 喺度嘅，然後我哋亦都有價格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揾啦新嘅均衡點喺邊度？我哋用 D 同埋 S2 之間揾翻一個新嘅兩邊都相等嘅地方，咁我哋就會揾到。
6同埋6呢個地方。咁所以我哋知道 P2 咧就係8蚊，而個 Q2 咧就係6件啦。嗱，去到呢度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個表度即係點啊？我哋就可以填翻啲數字啦。呢個係8蚊，呢個係6件。OK，好啦，跟住 P1 係幾多啊？P1 原本係7蚊，跟住就賣8件。好嗱，填晒所有數字上去之後，我哋仲有下一步嘅喎。我哋咪要揾個 PV 出嚟嘅。咁個 PV 係點咧？咁就係喺6件嘅時候，即係話喺新嘅交易量嘅時候，OK，喺呢個交易量嘅情況之下咧，同個 S1 相交。咁即係話我會揾翻喺呢個數量之下，S1 係幾多喎？好啦，S1 6嚿嘅時候喺邊度啊？望下 S1 6嚿嘅時候，其實就喺呢個位，即係價錢係5蚊嗰個位，好唔好？OK，好啦，價錢係5蚊呢個位嘅話，咁呢度咪咯，咁呢個就係所謂5蚊咧，就係 P3 啦。OK，好啦，嗱，咁另一個向度去諗咧都得嘅，咁你就可以試下，譬如我喺8蚊呢個位咧。8蚊呢個位咧，其實都掂到條需求曲線㗎。咁我掂到佢嘅時候，咁我垂直距離就係3蚊嚟㗎嘛，係咪3蚊嘅重量稅啊嘛？咁所以我喺8蚊望住個呢個需求量，OK 係6嚿，咁樣6嚿就夠嘅，就係呢個6嚿，咁所以我就會係5蚊啦。OK，嗱，睇下你覺得邊個會容易啲消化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接住落去咧，就係我哋揾晒所有嘢。咁接住落去啲嘢全部都識噶咯喎。點解咁講啊？譬如問你稅款總額，稅款總額我哋知道，喂，每一嚿收幾多啊？收3蚊。跟住我哋賣咗幾多啊？Q2 啊嘛，就係新嗰個 Q2 啊嘛。咁係上面揾咗咯，Q2 係6嚿，咁咪6咯。咁所以就會係18蚊啦。嗱，消費者負擔係幾多咧？咁我哋用翻之前嘅 concept 啦，就係消費者係兩個均衡價格之間嘅距離。咁喺邊度咧？咪就喺7同埋8之間，啱唔啱？咁所以佢嘅價錢相差就係1，咁然後就買咗6嚿，所以18蚊裏邊咧有6蚊係消費者負擔，剩翻嘅就係我哋3蚊裏邊有1蚊係消費者食，咁即係剩翻2蚊啦。咁又係買咗6嚿，咁所以咧剩翻嘅12蚊就係生產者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得出嘅結論咧就係消費者嘅負擔咧，其實係細過生產者嘅負擔喎。咁所以我哋知道需求嘅彈性應該係啱啱相反噶嘛，就會大啲啦，大過呢個供給彈性。咁所以咧就大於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就係佢問，喂，最後嘅總收益喎，咁點算咧？唔使驚，我哋用翻個價錢啦。譬如新嘅價錢 P2 就係8啊嘛，係咪？咁跟住減翻我哋嘅稅，咁就稅後咯。咁即係5蚊啦，其實即係 PV。好啦，然後乘翻我哋做咗幾多嚿？6嚿，所以就5×3=15，就係15蚊啦。你試下喺個圖度睇下稅後總收益，我哋之前都講啊嘛，就係唔要稅呢一忽，咁所以得翻5蚊嘅時候，乘翻6。OK，咦，我計錯數啊，下面黐線30係啦，咁所以就係56中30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其實圖同埋數即係呢個表咧係通嘅，咁我哋搞得掂呢個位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做到啦。嗱，所以我哋梳理一下嗱，呢一度希望咧，我同你一齊睇個圖表，然後咧試下計下面嘅嘢。我同你梳理一下，咁如果我哋最快點樣做到咧？嗱，第一望到個圖嘅時候，呢度 P。呢度係 D，呢度 S1，我知道 S 會喐嘅，因為佢話俾我聽會收3蚊嘅重量稅。好，咁即係話咧，我第一步應該要揾翻個 P1Q1 出嚟先。好，P1Q1 供需相等嘅，所以 P1 係8，Q1 係呢一度。OK，咁啊，P1Q1 係第一步。好，第二步做啲乜嘢啊？我要揾翻個 S2 出嚟。好，S2 喺邊度？真係要諗啦，稅會令你啲嘢貴咗，咁即係會貴過8蚊 P1。好，咁啊貴喺邊度咧？唔喺右手邊喎，今次喺左手邊，唔緊要，12蚊呢個位啦。12蚊嘅位，我哋思考一下，如果我收到市場上面12蚊，實際上我收幾多錢？我實際係12減3，即係得翻9蚊嘅啫。咁我就會將供應量咧9蚊嘅供應量就搬過嚟12蚊呢個位，所以就係120。咩叫搬過嚟？即係話意思，我實收得9蚊。所以喺表面上市價12蚊嘅時候，我就願意提供實際上我9蚊願意提供嘅嗰個數量啦。OK，所以120。好，餘下嘅
唔係120，160啊。好，160。咁餘下嘅抄120，80。OK，好，抄完晒所有之後，第三步，我哋就揾個均衡。好啦，新嘅均衡喺邊度？新嘅均衡咪就係將我哋嘅需求量同埋 S2 嘅嗰個數量做個對比。好，呢度40，165唔啱，60，125唔啱，80，80啱啦，一樣啦。咁所以呢個 P2、Q2 呢個就係新嘅均衡點啦。好，揾到呢嚿嘢之後，咁你就應該下面嘅所有嘢可以再計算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上堂再對。